嗱，呢個自拍神器呢，唔係一般嘅自拍，佢會跟住我哋個，好似講，因為我用我個面器 track，所以佢會跟住你360度咁樣轉之餘係，我就試咁樣，你睇佢個敏感度係非常之好，重點嘅就係佢呢度好多嘢調嘅喎，佢可以調到嗰個膚色 and then 你大傾，即係話中或者係縮都得嘅 and then 因為佢用嗰手係，佢而家有裂骨咯，而家有裂骨咗，咁你愛停咧就佢，而且佢個顏色好靚哦，佢調出嚟嘅顏色係超正哦 and then 佢個你知佢個敏感度係超誇張，我走到好遠咧，佢都係跟住我個人啊，我喐嚟好好玩啊呢個。從此之後我又多咗一部出門咧，你睇係咪？轉嚟轉去，唔係普通㗎，真係架機真呢個機真係好正喎。